我已經係錄唔到落去㗎啦，sorry 啊咁多位。今日果然係落雨嘅，所以係好值得過一日豬嘅生活啊！起咗身食咗個早餐之後，又再瞓過，之後又再起身食咗個 lunch， 係飯啊今次，然後呢，就翻入房揾咗啲細藝做下，剪下片咁樣。我而家係用手機嗰個電筒，咁樣行去食飯啦。其實琴晚都係咁樣，就係咁咯，係完全冇燈嘅呢一度周圍都係要靠個電筒。好靚啊！其實個天真係紫色咁樣咯。好，跟住其實我都有少少成日都唔認得啲路點樣行。我真係好中意呢啲探險啊，冇乜燈啊咁嗰啲，但係完全唔夠膽入鬼屋咯。到餐廳啦。因為 Laura 聽日唔使返工啊，佢趁住我哋最後一次見面呢，就話俾我知出到去馬賽之後邊啲地方呢危險啊！佢真係超級 sweet 啊！我真係冇諗過佢最後都要咁樣同我講拜拜。This place is the famous place in Marseille, but just be careful if you go around here. If you walk around the viewport, you will see it's very nice because there is a view of Marseille. It's very, very nice. Thank you. 早晨，我今日終於似翻個人樣啦！第一日啱啱落機個頭又唔知點咁樣，跟住第二日咧又掃牙喎。唉，今日咧就係走啦，好好天啦，好彩。琴日就落雨，哇！真係落足成日咯。不過我琴日就好廢頹咁樣過咗我嘅一日啦。我臨走之前咧，我講下我對呢一間嘢嘅感受先，真係好 relax 啦，好 free 啦。呢度見到嘅人咧係勁少，我就係見到呢度嘅 staff 同埋見過一 pair 唔知係情侶定夫妻啦。咁之後我就再冇見過其他人啦，即係好似成日都係得我自己一個喺呢一個咁大嘅 area 咁樣咯。呢度嘅食物咧又出奇地係咁好食咯，所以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咯。跟住佢係真係做到佢想話嗰種 dream capture， 因為我好似咧呢幾日我都冇發到啲咩噩夢啊咁樣。雖然啦，琴日落雨啦，但係我覺得咧都唔係唔值嘅。雖然我琴日咩都冇拍到啦，但係咧落雨喺個北部度咧都有另外一種 feel 嘅。其實有啲似咧透明嗰種遮咧，跟住你喺下邊企嗰種感覺，你聽到嗰啲聲音係一模一樣嘅，但係你係360度環迴咁樣咧，好舒服。好好啊！佢知道琴日我咩都冇拍到咧，跟住佢問我今日你使唔使補拍翻啲乜嘢啊？啲 client 走晒㗎啦，你可以周圍去唔同嘅北部度影啊咁樣，真係超好啊！呢度嘅 staff 超級 nice 我覺得。咁我咧就係特登嚟呢度酒店，所以先至嚟馬賽啦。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哋咁啱要嚟南法啊，又或者去普羅旺斯嗰啲玩嘅話咧，我覺得最好嘅 planning 咧就係好似9月嘅時候啦，有嗰個薰衣草園嘅。因為我生日 trip 10月啦，咁所以先至冇得去啫。就係如果你哋 plan 嘅話，我覺得係可以去埋嗰個薰衣草，跟住再嚟到，哇！你成個 trip 係勁夢幻咁樣樣咯。佢喺度裝我啊！睇下個籃咧喺呢度啦，你睇佢好搞笑啊！走啦！哎呀，唔笑得你嘅咩？其實大狗我覺得更加得意咯。Hello， 你你未食嘢咩？我唔識講法文啊，佢可能唔識聽我講咩啊。我見你哋好多嘅 direct message 咧，都係話好想去啊，伴隨住嘅都係，但係我冇勇氣自己一個人去啊。對於我嚟講，自己一個人去旅行係唔係話需要啲咩勇氣嘅。我原先個初衷係因為我覺得自己一個人去咧就唔使等人哋覆機啦，咁樣我想幾時 book 酒店啊，幾時 book 機票啊都得啊咁樣咯。咁慢慢去咗一次之後就會愛上噶啦。所以你唔夠膽嗰啲咧，你去一次啦，跟住咧你之後就會唔覺得係啲乜嘢嚟噶啦。Oh no！
我第一日可以成功避到啲樹，但係而家我避唔到啊！活生生咁樣喺呢一度啦。而家個 staff 咧就幫我攞支棍撩翻翻嚟。我想講，如果我男朋友睇到呢一段咧，佢應該又喺度話我咯，都叫你唔好放噶啦咁樣嗰啲。哎呀，但係我頭先真係錄咗一段好正嘅片咯。哇！咩事？咩事？哇！冇事啦，架機終於都，你休息下先啦喺度。好啦，我已經 pack 好晒啲嘢啦，又要出醒啦，好熱啊！而家我話俾你知，晏晝真係好曬嘅。原來好彩我琴日落雨，完全即係可以全日咁樣喺呢一度咋。如果唔係，哇！我諗我熱死咗啦。所以點解佢個 check in time 係4點咧？就係諗住應該係俾你避開晒啲陽光嘅。Uber 司機係個靚女嚟㗎，Bonjour，Hello，Bonjour，Bonjour。我想話咧，佢人又靚啦，仲要揸棍波，真係又靚又型咯。外國啲女仔真係好有 girls power，超級好天咯，勁猛太陽咯。突然之間想 play 一首歌 ，Today is gonna be a good day。Don't care what anybody else say。靚女司機咧勁好咯，即係一知道前面將會係靚 view 咧，跟住就同我講話，喂，靚 view 啊，揸機啦！我想講，我真係好中意喺外國嗰度 vlog 啦，因為當你喺度做咩，頭先好似唱歌咁樣咧，佢哋可以繼續做自己嘅嘢，亦都唔會有啲咩特別嘅眼神啊望住你嘅咁樣啦，所以好正啊！如果你喺亞洲地方咧，啲人一係就係咁喺度避啦，跟住一係咧就當你傻噶啦，係咁望住你啦咁。Bonjour。佢其實仲清理緊呢一度，但係啱啱我已經 check out 咗個 Bubble Hotel 啦，所以我係一定要嚟咗呢一度先。咁之後我坐喺度等佢喺度清理咯。咁我哋而家嚟 room tour 啦。咁呢度就係一個 open kitchen 啦，我真係勁中意呢一 part 咯。我決定今晚就喺度煮嘢食，因為佢啲嘢都好齊嘅，基本嘅調味料咧佢都有㗎，即係有晒呢啲用具喺度啦，所以喺度煮嘢食係絕對冇問題咯。重點係佢有洗碗碟機嘅。呢一邊咧就係個露台仔啦。我當其時會揀呢一間嘢。就係因為佢有一個小小嘅海景嘅，喺鏡頭睇咧都真係幾少，喺我現場睇咧都真係仲見到一啲嘢喺度嘅，所以 OK 嘅。咁咧佢呢一度咧有個掣啦，就可以上落呢一個簾嘅，就係咁啦。咁嚟到呢一邊咧就係廁所啦。嗰啲廁所咧佢係分開嘅，外國都好興噶啦。我覺得個廁所咧係超級大咯，睇下嗱，浴缸就係喺呢一邊啦。點解我話大呢？因為除咗浴缸、洗手盆之外呢，喺隔離呢個位呢，仲可以放多一個洗衣機咯。有洗衣機真係冇得輸啊！我想講好重要㗎。我次次去旅行都要揀一啲有洗衣機嘅 Airbnb 咯。呢邊呢就係睡房啦。我發現咧，佢哋咧都好興用呢一隻枕頭喎。喺 Bubble Hotel 嗰度咧，又係咁樣咯，又係正方形咁樣嘅，唔係好似我哋長方形嗰隻枕頭咯。我覺得個 view 都幾好啊，係咪？好似已經係一幅 Instagram 嘅相啦呢一度。其實咧，如果大家想裝修屋企揾啲靈感嘅話咧，除咗去 Pinterest 嗰度揾之外咧，我都仲有喺啲 Airbnb 嗰度周圍 search 下人哋啲屋企係點樣嘅。香港嘅 Airbnb 有幾間都幾靚㗎咯，即係如果你想揾翻啲香港貼地啲嘅話，呢度就係個廳啦。佢完全同 Airbnb 嗰張相咧係極符嘅咯，而且比我想象中係大咯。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電腦台嘅位置，已經俾我啲紅色佔領咗啦。咁今日到底有咩做呢？其實我本身咧係 plan 咗今日係有啲特別嘢做嘅，不過咧今日就有啲大風，所以咧就唔適合做呢樣嘢。我哋聽日再打去睇下做唔做到呢樣嘢先。有個咁嘅廚房喺度想煮飯啊嘛。咁而家梗係 supermarket 嗰度買啲嘢翻嚟啦。咁其實我對上一次咧係嚟法國咧係喺 Paris 啦。咁但係我大學嘅時候，咁我對法國嘅印象真係好麻麻地。雖然啲人咧行個街都好似 runway 好 fashion 好靚好 art 啦，但係咧啲街道咧係勁污糟啦，尤其是係啲地鐵啊，哇勁臭啦，所以我係唔中意法國嘅。其實如果唔係今次 Bubble Hotel 咧，我應該唔會嚟法國啦。咁但係呢一度咧係南法啦，咁我覺得同 Paris 應該有啲啲唔同啩。我整呢個三文魚辣茄汁意粉，其實我身邊啲朋友咧一直都話咧我係
好適合喺歐洲嗰度生活㗎。其實我自己都覺得係講嘢又慢啦，跟住行路又慢啦咁樣。當你以為我買啲生菜翻嚟呢係要整沙律嘅時候，其實係炒生菜咯。我已經食咗幾日沙律，我真係唔得啦！我哋要食炒菜。我係好典型唔中意中餐嘅人嚟嘅，我都係中意明火煮食多啲咯。呢啲電磁爐。嗱，你睇到呢啲電子爐，頭先明明好地地嘅夠熱嘅，佢煮下就唔熱，佢唔知佢乜嘢居心。我而家咧嚟咗呢一間餐廳食飯，呢個餐廳應該係我成個 trip 入邊咧最貴嗰一間嚟嘅。咁我覺得咁多人入邊咧，揾一間貴貴地嘅嚟食咧，我覺得都唔係好過分啫。咁咧呢一間餐廳咧，我上網睇咧都已經好多好評㗎啦，即係話呢度個 view 好靚啦。咁的而且確呢一度咧係望正個 Viport 嘅，即係嗰個馬賽魯港。如果你真係嚟 honeymoon 啊，我都幾建議你嚟呢一度食飯啦，因為都真係幾浪漫咯。頭先咧係喺屋企嗰度咧行過嚟嘅，要行14分鐘啦，成程路啦，即係夜媽媽喎，我都唔覺得有威脅啦，亦都唔覺得有唔安全感啦，即係同我之前上網睇話馬賽好危險啊，全唔一樣咯。我第一杯 wine 嚟咗啦 ，Cheers！ 好似係有7個 dish， 即係我飲7杯啦，諗起都好開心。酒 is everything，OK？我 book 咗8點半啦，而家已經9點半啦，我先食第2道菜咯。以呢個進度嚟講咧，我覺得真係要食3個鐘咯。哇！人哋生日有呢一個啊，我覺得我已經係錄唔到落去㗎啦。嚟馬賽嘅話就可以嚟呢一間嘢嗰度食。拜拜。早晨，我啱啱落樓下買咗個牛角包做早餐，跟住食埋琴日買嘅 yogurt 咁樣。今日又係好好天啊！相信我今日想要去做嘅活動呢係可以順利啦。我都仲等緊佢電話。你睇下有洗碗碟機係幾咁好，已經乾淨晒啦，啲碗碟都真係非常好。跟住我琴晚又洗咗衫啦，已經晾晒喺度啦。唉，我真係好似住咗喺度咁樣啦。Make a call this morning about the stand paddle. Is it okay for the weather? Maybe 3? Merci. Ciao. Yes. 點解我會去玩呢個 stand up paddle 咧？其實我係冇玩過㗎啦。但係咧，所有嘅歐洲嘅國家嘅街道啦，我諗大家都個印象之中都係差唔多係咁樣樣㗎啦。而嗰啲廟私人啊，或者係嗰啲教堂啊，其實我都不大興趣啦。因為我早幾年去咗歐洲好多地方之後咧，全部都係一樣嘅。尤其是你去羅浮宮之後，你去其他國家嘅廟私人，你會覺得冇 feel 㗎啦，同埋咧係睇到真係好眼瞓啊。咁馬賽咧係一個地中海嘅地方嚟嘅，咁點樣先至可以享受到人哋地中海呢個優勢呢？就係要去人哋個海啊嘛，所以我就決定咗以呢一個方式咧去遊覽呢個馬賽啊。咁我係本住一個我係唔可以跌落海嘅心態咧去玩嘅，係因為我個頭會甩色，污染咗人哋個海啦。做少少嘢，跟住3點鐘我就去玩啦。已經到咗呢一度啦，咁呢一間嘢呢，就係嗰間 tour 啦。咁呢，而家係要等嗰啲風呢係 OK 嘅情況底下呢，我哋先至可以去嘅。原來佢哋呢度就係負責租啲波俾人哋啦，跟住啲人就自己出海啦。跟住佢頭先就話我會同你一齊去嘅，我唔會令你自己一個人嘅。咁樣跟住 of course 你要同我一齊去，我唔識嘅喎，以為係一個 tour 嚟嘅，你唔係諗住就咁租個波俾我自己出去啊嘛？咁我實跌落海嘅喎咁樣。係，我覺得馬賽真係同我想象中嘅法國呢係有啲唔同咯，因為呢一度好寧靜啦，跟住啲空氣啊個人都好舒服，係舒服到我係唔係好想喐，連片都唔係好想拍咯，就係想攤喺度啊，吹下海風啊咁樣咯。風勢呢家嘢真係話嚟就嚟，突然之間佢同我講話 OK 啦，可以行啦 ，Let's go 咁樣咯。一人攝製隊就係咁樣樣啦。OK。
其實我真係冇諗過會喺個 paddle 上面傾偈㗎，已經完全唔記得咗要注意跌落海呢一件事咯。聽住啲海水聲啊，睇住個太陽落山啊，就咁就喺個海度漂咗3個鐘啦。真係南法係一個好慢活嘅地方。而家睇翻啲片呢，都有少少想瞓着。最後因為我趕住出去食飯，佢唔想我龜速咁樣等到天黑都未出到去呢，就拖埋我出去啦。而家到咗馬賽魯港啦，見唔見到幾多漁船泊晒喺呢一度？咁呢，我上網揾嘅所有資料啦，都係話呢個老港呢，就係好多漁民喺度啊，啲海鮮好好食啊咁樣，即係啲典故都係咁樣啦。做 research 嘅時候呢，揾到個比較有趣嘅資料呢，就話原來呢一度呢，就係周杰倫同昆凌第一次去歐洲旅行嘅時候俾人影到嘅地方咯。有冇有趣啲啊？呢個介紹。而家佢哋咧係食唔晒成個魚湯嘅，因為咧佢哋嚟講魚湯咧已經係一個 main course 嚟㗎啦，咁所以咧就係可以嗌一個細嘅咧就同傳統一個 main course 咁樣嘅食法咧唔同嘅，佢唔會有成兜魚咁樣喺隔離，同埋另外再嗌多一個意粉。咁呢我嗌嗰個意粉咧都係海鮮意粉啦，佢有晒佢嗰啲勁大嘅蝦啦。試到佢哋嘅海鮮啦，係咪好新鮮啦咁樣咯？咁又試到魚湯啦，好似咩都有啲咁樣咯。當我一坐低嘅時候，佢已經咧會拎咗一大碟嘅海鮮俾你睇，就今日就係有呢啲嘅新鮮嘅嘢啦。馬賽魚湯嘅法文咧係好易睇嘅 ，B 字頭好長咁樣嗰個咧就係㗎啦，所以見到咧就點就啱㗎啦。咁呢個魚湯咧其實就係由好多唔同嘅魚咧一齊熬製而成嘅一個湯啦。咁話說以前啲喺度捕魚嘅人咧，就係捕咗魚上嚟咯喎，咩魚都有啲啊，咩都掉晒落去煮啦，咁然後就有咗個咁樣嘅湯咯。個典故都幾求其咯，我覺得。呢個就係個魚湯啊，同有冇魚一樣㗎啦。佢個食法咧就係將呢個芥末啦，搽咗喺個包，再加啲芝士，然後將成嚿嘢咧擺落去浸。我先試咗一啖唔加包嘅魚湯係點樣嘅先。唔腥咯，因為我上網睇咧，好多人都話覺得好腥，咁可能唔係呢一間啦。其實咁多種唔同嘅魚加埋一齊都好難係難飲㗎咯。我就將嗰個包整一啲芥辣，跟住掉落去試下先。其實我就唔食芝士嘅，咁但係咧都一齊嚟到又試下啦。好好食喎，咁樣係好好食喎。嗱，我唔係一個食家啦，我唔識講啲咩食評。好食就係好食，唔好食就係唔好食。好好食，我覺得最主要係因為佢呢個芥末醬咧，有啲咖喱喺入邊咧，好好食。一掉落個湯同個湯一齊食咧，好好味。雖然咧我嗌呢個就冇魚肉一齊上啦，但係其實啲魚咧已經煮溶咗喺入邊咧，你都食到啲魚肉㗎。如果嗌一個 main course 有埋啲魚喺度都冇乜意思。咁多隻魚咧夾埋一齊，其實個湯已經係個精華，嗰啲魚其實已經係冇味嘅。所以話咧，成日上網睇嘢都係自己嚟試下先啦。可能你睇完我呢條片之後，你嚟到都唔係咁樣㗎。今次呢一個好 hea 好 chill 嘅一個女仔南法咧，就係咁樣就完咗啦。完全冇非洲嗰種唔捨得，想快啲翻去。呢度又冇動物啦，我要去嘅北部好聽我去完啦，我又唔可以日日西餐啦，唔會有嗰啲喊嘅 ending 㗎啦。訂閱boleh game tạm táo like 你條片 follow 埋 Instagram 同埋 like 埋我嘅 Facebook 啦，下條片再見啦，拜拜。